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分享我屋企嘅老豬腳。豬腳雖然冇乜肉，但係個皮夠厚，啱晒中意補足 collagen 嘅女士。如果中意食比較多肉嘅話，就買豬手啦。我用支火槍燒細啲豬毛，燒到佢變晒黑都唔使驚噶。陣間用個鋼絲網擦一擦佢就甩晒噶啦。凍水落隻豬腳，再加薑蔥米酒飛一飛水，用中細火慢慢搣晒啲雜質出嚟。然後用清水洗乾淨。經過呢幾個步驟去除啲腥味同埋豬毛，食嘅時候就安心啦。滷豬腳嘅香料我已經打喺熒光幕上面啦。肉扣同埋草果需要用錘仔剝開佢先至可以出味。跟住沖下水洗走啲塵。用中細火慢慢炒香佢，聞到美味嘅香味就將佢撈起放入個煲湯袋。爆香大概50g 嘅乾葱頭碎，睇到微微嘅金黃色就放埋15g 嘅蒜蓉落去一齊爆香佢。將炸好咗嘅乾葱頭同埋蒜蓉隔咗油先，撈起啲油，陣間會用。放埋個乾葱頭同埋蒜蓉落去個煲湯袋度，用大概2湯匙嘅油去用80g 嘅冰糖，我就會剝碎啲冰糖俾佢溶快啲。你睇到啲冰糖已經溶晒，其實都未得㗎喎，煮到佢開始出泡泡就要注意啦，快速咁樣攪下佢。然後即刻落500ml 嘅水，都要小心落喎，避免彈親。落個煲湯袋同埋個豬腳落去，落埋個薑片、蔥段同埋啲南薑，仲有頭先留起咗嘅蔥油，冚蓋用中細火燜佢半個鐘。落2湯匙生抽，同埋1湯匙老抽，再燜多半個鐘，大大話話都燜咗成粒鐘啦。夾走個煲湯袋同埋啲薑蔥，試下個味先，唔夠嘅話都仲可以補返。我就補返啲鹽同埋少少生抽，落埋個蛋。冚蓋熄火，用佢嘅餘溫去浸佢4粒鐘，俾佢更加入味。要食之前大火滾去收返啲汁。哇！你睇下個焦糖色幾靚，個皮軟熟得嚟又彈牙。如果浸過夜嘅話，就更加惹味。老婆食得未啊？哎呀！就係因為我嘅豬隊友，所以冇得浸過夜咯。唔講啦，我去開飯啦。訂閱我嘅 channel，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㗎喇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